即係星期日嘅時候，我哋聚首一堂去敬拜神，聽神嘅話語，都係無比恩典嚇。開始先呢，我哋稍為安靜，安靜我哋嘅心。喺投影片上面咧有我哋今日嘅程序，咁如果有需要嘅可以scan 個 QR code，咁我哋呢幾個禮拜都用電子版。好，聽神嘅説話，時候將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願意我哋一同敬拜我哋嘅主。弟兄姊妹早晨，早晨。願主耶穌基督嘅憐憫平安常與你們同在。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係慈愛嘅。我哋主耶穌基督係信實嘅，就讓我哋今日用我哋嘅敬畏喜樂嘅心嚟到去讚美我哋呢一位嘅主。請我哋一同站立。詩篇第57篇9至10節，佢係主啊，我要在萬民中稱謝你，在列邦中歌頌你，因為你的慈愛高及諸天，你的誠實達到穹蒼。而我哋一同嚟到去唱，願你崇高。我要在萬民中稱謝你，我要在列邦中歌頌你，你的慈愛高及諸天，你的信實上達穹蒼，你的慈愛高及諸天，你的信實上達穹蒼。我要在萬民中稱謝你，我要在列邦中歌頌你，你的慈愛高及諸天，你的信實上達穹蒼，你的慈愛高及諸天，你的信實上達穹蒼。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慈愛高及諸天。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信實上達穹蒼。美在主耶穌，統治萬眾群生，他是真神，降世為人。主我所敬仰，主我所尊崇，主是我靈永樂歡欣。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慈愛高及諸天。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信實上達穹蒼。哈利路亞，哈利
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慈愛高給諸天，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你的信實上達穹蒼。腓立比書4章7節嗰度講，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詩篇119篇105節，你的話是我腳前的燈，是我路上的光。主啊，是的。當我哋成為你嘅兒女嘅時候，我哋真係好需要喺我哋生命裏邊有主喺我哋嘅當中，成為我哋嘅力量，成為我哋嘅引導。佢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係我哋嘅路上嘅光，以致我哋能夠按照神嘅話，我哋行嘅時候，我哋作神喜悅嘅兒女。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哦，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夠遵行你旨意。我願將你話語深藏在我心，做路上的光，成為我腳前的燈。哦，主，求你堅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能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時我仍會軟弱，求你帶領我，使我不會再退縮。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讓我一生能學你的樣式，使我能成為你所喜悅的兒女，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哦，主，求你堅固我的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時我仍會軟弱，求你帶領我，使我不會再退縮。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讓我一生能學你的樣式，使我能成為你所喜悅的兒女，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讓我一生能學你的樣式，使我能成為你所喜悅的兒女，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使我哋嘅生命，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馬可福音第8章34節咁樣講，於是叫眾人和門徒來，對他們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是的，我哋真係願意好似以下一首詩歌話，我願意一生嘅嚟到去將自己獻上，跟隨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願意遵行神嘅話，以致我哋能夠成為神喜悅我哋嘅
成為我哋能夠成為神喜悅嘅兒女，我哋行神嘅旨意永不改變，願意求神去用我哋。主，我將所有獻給你，我願意一生跟隨你腳步，聽你指引，降服你面前，行在你的旨意裏，永不改變。主，我將所有獻給你，我願意一生跟隨你腳步，聽你指引，降服你面前，行在你的旨意裏，永不改變。求你用我的口去傳揚，求你用我的手去作美事，求你用我生命去讓人看見你的恩典何等寶貴。主，我將所有獻給你，我願意一生跟隨你腳步，聽你指引，降服你面前，行在你的旨意裏，永不改變。求你用我的口去傳揚，求你用我的手去作美事，求你用我生命去讓人看見你的恩典何等寶貴。求你用我的口去傳揚，求你用我的手去作美事，求你用我生命去讓人看見你的恩典何等寶貴。我哋再嚟，求主用我哋嘅口。求你用我的口去傳揚，求你用我的手去作美事，求你用我生命去讓人看見你的恩典何等寶貴。神嘅恩典何等寶貴，請坐。的確神嘅恩典係好寶貴，願意我哋一同去禱告，將即係神所咁寶貴嘅恩典，我哋去感謝讚美佢。慈愛嘅天父，你係創天造地嘅主，你係賜人生命嘅主，你讓我哋有生命氣息嚟到你嘅殿裏邊敬拜，每一天都係新嘅，我哋獻上感恩讚美，因為一切都唔係必然。主啊，我哋深知道你係創造我哋，讓我哋懂得去敬拜讚美，讓我哋去感受主你俾我哋每一天所豐富嘅，我哋為你俾我哋一切去感恩。主，我哋現在懇求你先喺呢一度潔淨我哋，讓我哋過去一星期我哋有得罪你嘅地方，有言語行為上邊偏離你心意嘅地方，求主你憐憫。求主你憐憫我哋，讓我哋即係唔好靠住自己，而忽略咗主你自己嘅帶領。主啊，有陣時我哋對你嘅話語或許有冷淡，或許我哋有陣時都看重自己嘅事，但係主啊，求你自己親自嘅去幫助
憐憫我哋，讓我哋嘅焦點再一次聚焦喺你上邊，喺你身上邊，願意我哋喺你嘅殿裏邊，我哋再次嘅重新得力。求你因住主耶穌基督嘅救恩，去幫助我哋赦免我哋一切嘅過犯罪孽，讓我哋有潔淨嘅心嚟到你面前，重新再一次去領受感受主你自己嘅愛。主，我哋要為到教會我哋交上。主啊，我哋知道教會係屬你嘅，你係教會嘅主。如今教會我哋正喺度即係翻新嘅工程嘅裏邊。主啊，求你自己親自嘅去幫助保守整個工程嘅上面行夠順利，特別去紀念到一啲工人知道呢個禮拜天氣都係炎熱好多時天氣都有好唔穩定嘅時候。求主你自己幫助呢個工人有健壯嘅身體，亦都去你即係唔好因為過熱嘅原因，可能係會中暑或者係即係發生啲意外。主啊，求你憐憫。求你亦都幫助我哋唔單止即係着重即係工程嘅硬體硬件嘅建造，更注重我哋即係內心喺屬靈上面嘅建造，以至我哋真係懂得點樣去運用你自己俾我哋嘅教會你自己去使用呢個地方嘅時候賜俾我哋有智慧，以至到我哋喺呢個地方去榮耀你傳揚你嘅時候，主啊，你就大大使用呢個地方。我特別紀念到主喺呢個時代係有好多嘅即係動盪。我哋見到呢個世界的確係好多嘅即係戰火喺即係周圍。主啊，求你自己憐憫呢個世代係好多人去唔認識你，好多人唔係能夠真係去敬拜你。主啊，求你去親自嘅去憐憫，幫助呢個世代即係喺戰火裏邊嘅主你自己親自嘅拯救，更願意喺當中讓人去能夠去得主你自己嗰份嘅平安，你自己嗰份醫治。求你去帶領。主耶穌，我哋獻上感恩，因為你召聚一班屬你嘅人喺你面前去同心嘅禱告，係奉靠主你自己嘅名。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願意我哋同讀今個月嘅即係金句。金句係哥羅西書2章6至7節。我1、2、3。你們既然接受主耶穌基督，就當遵他而行，在他裡面生根建造，信心堅固，正如你們所領受教訓，感謝的心也更增長了。以下係正道經文嘅時候啦。咁今日嘅經文就喺以斯拉記2章1節去到同埋36節至63節。我哋將會用啟應嘅方式去即係誦讀。我會先讀，然之後會眾去回應。我哋讀晒呢幾節經文。巴比倫王尼布甲尼撒，從前擄到巴比倫之猶大省的人，現在他們的子孫從被擄到之地回耶路撒冷和猶大，各歸本城。音麥的子孫1052名。哈林的子孫1017名。唱歌的亞薩的子孫128名。尼提寧、西哈的子孫、哈蘇巴的子孫、塔巴俄的子孫。利巴拿的子孫、哈加巴的子孫、亞谷的子孫。吉德的子孫、加哈的子孫、利亞雅的子孫。
烏撒的子孫、巴西亞的子孫、比賽的子孫。巴卜的子孫、哈古巴的子孫、哈弗的子孫。巴柯的子孫、西西拉的子孫、塔瑪的子孫。所羅門的僕人的後裔，就是所泰的子孫、所斐列的子孫、比路大的子孫。示法提雅的子孫、哈提的子孫、波克列、哈斯巴音的子孫、亞米的子孫。從特里麥、從特米拉、特哈薩、加基努、亞達、音麥的上來的，不能指明他們的宗族譜系是以色列人，不是。祭司中，哈巴雅的子孫、哈哥斯的子孫、巴西萊的子孫，因為他們的祖宗娶了基列人巴西萊的女兒為妻，所以起名叫巴西萊。省長對他們說：不可吃至聖的物，直到有用烏寧和土明決議的祭司興起來。這是神嘅話語。而我哋今日有黃詠詩傳道喺我哋當中，佢嘅講題係榜上有名。請黃傳道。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再一次歡喜快樂嚟到你嘅跟前，因為我哋能夠一同聚集，屬你嘅子民，我哋一齊開口嚟到去敬拜你，係一件何等嘅美事。主啊，願意我哋帶住柔和謙卑嘅心嚟到你嘅跟前，去聆聽上帝你自己嘅説話，求你親自去感動人心，讓我哋每一個人能夠領受從上帝而嚟嘅信息。多謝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係啦，咁啊，即係好多謝弟兄姊妹，大家頭先咧好艱辛咁樣一齊讀完嗰啲嘅經文係嘛？哇，極翹口啊！咁其實我咧已經 cut 咗好多㗎。如果大家有留意咧，本來今日係第二章，第二章你知唔知有幾多節啊？知唔知有幾多節啊？70節啊，係啦。即係咧，如果全部係咩子孫啊、咩嗰啲名啊，係啦，即係我哋讀晒咧，咁都冇話唔得嘅。所有即係聖經裏邊，所以我哋應該係都要讀晒嘅，係啦。咁啊，但係因為今日講到個重點咧，我都係最主要係頭先就係讀嗰啲嘅經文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抽取咗即係部分嘅嚟到去一齊讀咁樣啦。咁咧今日我哋繼續咧第一季嘅即係講道主題啊，係生根建造。係啦，生根建造，我哋就喺第一季咧會我同 Pastor John 啦就會一齊同大家咧去睇整卷嘅以斯拉記咁樣嘅。咁啊上一次咧Pastor John 咧就同我哋睇以斯拉記第一章係嘛？係啦，第一章講到咩咧？講到咧以色列人被擄之後咧，就直到呢個波斯王塞魯士在位嘅時候咧，上帝就激動佢嘅心啦。點激動佢咧？激動佢啲乜嘢咧？真係好一定係上帝激動㗎啦，係啦，因為咧佢竟然咧就准許以色列人翻去耶路撒冷咧嚟到去重建聖殿，係嘛？咁呢一次嘅被擄回歸咧，其實即係我哋見到咧，並唔係話人咧好精心策劃咧，就一定做得到嘅，係啦，即係就算我想咁樣做，但係咧即係我哋好多嘢都想噶嘛，係啦，但係唔係所有嘢都會咁樣去成就噶嘛，係啦。咁我哋見到咧，上帝按住佢嘅應許同埋佢嘅時間咧嚟到去實現呢一件事情啊。咁咧係即係回歸故土啦，睇上嚟咧好似被擄外邦嘅以色列人咧，即係都好想咁樣啊，係嘛？即係哎呀，我梗係好想翻返去自己嘅地方啦，自己嘅國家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喎，唔一定係㗎，係嘛？即係好似咧即係當一個人咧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啦，咁我哋譬如我哋
即係可能大部分啦，即係嚟自香港啦，或者內地啦，係啦，或者一啲東南亞地區。即係嚟到澳洲呢個地方，開頭可能好多唔適應係嘛？即係聽弟兄姊妹講咧，即係可能30-40年前移民過嚟嘅時候，哇！嗰陣艱難好多啦，係咪？即係冇得上網啊，冇咁發達，冇咁方便咁樣，可能都要好多適應，好多唔習慣。但係咧，隨住時間嘅過去，落地生根，建立咗自己嘅家園啦，開始進入一個安舒區啦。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如果突然間話，喂，又再移民啦咁樣，哇，其實應該都唔好想啦，係嘛？即係就算你話，翻香港啦，好唔好啊？其實好多人都話，喂，翻到香港好唔適應喎，咁樣係嘛？即係我哋喺一個地方已經習慣咗嘅時候，如果你要再面對一個轉變咧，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同埋可能都需要一個好清晰嘅目標，係即係我知道點解我要咁樣轉變咯。咁你就係向住嗰個目標嚟到去進發。所以咧，當有以色列人咧有機會翻返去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所有人就會即刻動身，去咯咁樣，即係唔一定係咁樣嘅。只有被神激動又願意回應嘅時候咧，先會再次踏上呢一條咧，即係回歸同埋重建之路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嚟第二章啦。第二章咧就係記錄咗咧回歸者嘅名單。咁呢一份回歸者嘅名單咧，其實喺聖經裏邊咧唔單止記載過一次，喺尼希米記咧7章咧，其實都記錄咗一個名單。嗰個名單咧同以斯拉記2章呢度所記錄嘅名單咧，即係一啲數字上咧係有啲出入嘅。但係咧，其實經過咁多年啊，即係唔同嘅學者去研究咧，基本上都公認咧呢兩份名單咧係同一份名單，因為即係裏邊中間啲細微嘅數字有出入，但係個總數都係一樣，係啦。同埋大部分咧所記錄嘅，即係咩頭先嗰啲咩子孫啊嗰啲咧，嗰啲人咧，其實基本上大部分咧都係一樣嘅，所以咧都係我哋係好深信呢兩份名單咧係即係同一份名單啦。咁咧其實即係喺兩卷書裏邊咧，都竟然即係記錄同一份名單咧，代表住咩咧？其中一個原因啊，即係重複係乜嘢啊？代表住重複就係重要啦，係嘛？有冇聽過重要嘅嘢講3次啊？係啊，即係重複嘅就即係基本上就代表係要強調咯，係啦。即係兩個嘅即係作者咧都好想強調呢一個名單。咁咧即係佢哋好想，即係呢一個名單裏邊好多人噶嘛牽涉係咪？佢哋好想咧，即係讀者啊，即係我哋啦，去讀呢卷書嘅時候，將個注意力放喺一班人身上，就唔係淨係放喺一個人或者好個別嘅人身上。咁我哋去睇尼希米記同埋呢個以斯拉記嘅時候咧，咁當然啦，我哋即係會好多時都可能透過尼希米同埋以斯拉，我哋去學下點樣做一個屬靈嘅領袖，即係學下佢哋嘅屬靈生命。哇，點解佢哋可以咁犀利咧？即係帶領以色列人即係翻去重建聖殿啊、重建城牆啊咁樣。咁當然佢哋好多我哋值得學習嘅地方啦，但係佢哋更加希望我哋唔係淨係將個焦點放喺佢哋一個人身上，而係放喺呢一個群體身上。因為喺重建聖殿嘅呢件事情上邊，群體有好重要嘅角色。咁如果話即係個別嘅人，即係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一班人嘅話咧，咁其實以斯拉記2章咧，其實咧只係保留一句就夠啦。嗰一句係咩咧？就係第64節。64節講咩咧？會眾共有42,360名，係啦，咁咪得咯，係咪啊？即係總之係幾萬人啦，好犀利咁樣啦，咁咪話即係呢一班人就一齊去做啦，咁啊唔需要記咁多個人名啦，係咪？用70節經文記錄一大堆嘅人同埋一堆嘅數字。咁我哋咧見到咧喺70節經文裏邊咧，其實咧作者咧其實係將呢啲人即係唔係亂咁講嘅喎，即係你頭先讀就可能唔好覺啦，即係淨係好多人名好翹口嘅人名咁樣啦。但係你見到咧，佢係精心咁樣鋪排，將呢啲人咧係有即係一啲嘅即係分類咁樣嘅，係啦。咁分咩類別咧？就有譬如按住佢哋嘅宗族，按住佢哋嘅居住地，亦都有按住佢哋嘅職分，包括祭司啦、利未人啦、殿役啦，甚至乎嗰啲揾唔到家譜嘅人咧，都會歸為一類，就係即係揾唔到家譜嘅人啦咁樣。我哋見到作者咧好精心咁樣咧嚟到去記錄住呢一班回歸嘅人。嗱，我哋試下如果將我哋自己咧代入翻喺呢個名單裏邊啊，即係咧頭先我媽媽嘅子孫啊嘛，係啦，即係如果呢個記錄呢個名單咧
係有譬如 Max 嘅子孫啦、Timmy 嘅子孫啦，咁阿 Chris 嘅子孫啦咁樣。哇！你即刻覺得，你會唔會覺得好榮幸啊？即係你被記錄啊，有你個名喺裏邊喎，係嘛？即係哇，其實係一件好榮幸、好值得去紀念嘅事。我哋喺當中就能夠感受到被上帝紀念。我哋每個人應該係有自己嘅一個歸屬嘅群體，係嘛？有一個歸屬嘅群體，冇人係會被遺忘嘅。即係呢一樣嘢咧，其實上帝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每個跟隨上帝嘅人都應該有自己所屬嘅教會、成長嘅團契同埋服侍嘅團隊。我哋喺呢一個歸屬嘅群體嘅裏邊，我哋每個人都有被上帝指派嘅一個角色、一個位置、一個使命。我哋甚願每一個人返到嚟教會嘅裏邊，我哋都能夠喺呢個群體裏邊咧榜上有名，係嘛？榜上有名。咁咧即係我以前喺香港嘅教會咧，返崇拜咧就要點名嘅。咁我哋呢度就冇呢個點名制度啦。大家想唔想有點名制度？其實，淨係笑喎，冇想唔想啊？又好似唔係好想，因為有點名，即係我嗰次唔返咪俾人知道咁樣，係咪啊？係啦，咁咧以前我哋即係個點名紙啊，係啦，咁啊貼晒出嚟啊，所有人嘅中文全名啊，係啊，都會咁樣貼晒出嚟。所以我咧都未係好慣呢度咧，即係我唔係好知大家嘅中文全名咁樣啊，係啦，咁啊即係咁，但係有時譬如阿 Wendy 都有3個咁樣噶嘛，係啊，咁咧即係有時好難分辨咁樣，係啦，咁啊以前教會咧就中文全名咁樣啦，咁啊即係你就要即係每次翻嚟咧咁就你要剔咁樣啦。咁啲中文名咧，咁我哋即係有恆常翻緊教會200幾人咁樣啦。咁你唔會就咁即係就咁一堆咁樣噶嘛。咁佢咁啊，可能你諗，咁咪按住筆畫，即係最少筆畫嘅先，或者係用英文姓氏譬如 A 字姓歐字咁可能擺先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又唔係咁樣擺，我哋點樣擺咧？我哋都有咧分類嘅，好似頭先個分類咁樣。我哋咧就用團契嚟到分嘅。即係咩團契咁啊？就有啲人啦，咩團契有啲人啦咁啊。咁有冇人冇返團契㗎？梗係有啦，係咪？係啊，我哋都會有人冇返小組啦咁樣。咁冇返團契有啲人點啊？冇團契係啦，咁就會有一欄嘅，係啦，有一欄咧就冇個欄名嘅，淨係得佢哋啲名嘅咁樣係啦。咁咧，如果你從行政嘅角度咧，咁嗰一欄應該叫咩啊？我有少少聽到少少。其他咯，咁樣係嘛？係啦，有冇人想俾人話你係其他？我係其他，我屬於其他。咩叫屬於其他？係都唔係好知係嘛？即係冇人想俾人叫其他，係啊。咁所以咧，即係教會處事咧，係啦，就唔可以齋用行政角度嚟處理㗎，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唔叫其他，但係又唔知叫咩喎？咁索性唔叫咯，咁樣唯有係咪？真係好難搞嘅，其實都係啦。咁總之咧，嗰個名單都好長㗎，係啦。咁啊，總之就係擺喺一個唔知咩嗰度啦，咁樣。咁我哋咧即係有一啲嘅團契，即係我哋嘅團契，因為我哋唔係小組，即係唔好話即係隔幾年又大兜亂咁樣，又再分組咁樣啦。基本上即係團契嘅意思咧，就係咧，即係你一入嗰個團咁啊，繼續嗰個團契咁樣啦。咁好多團契咧都有20-30年，甚至乎40年歷史啊咁樣。一個40年嘅團契啊！咁你可想而知啊，即係出嘅人，即係咁多年啊，出入嘅人，即係好多噶嘛，係咪？即係有啲人翻咗幾年，可能各種原因冇翻啦，或又有新朋友加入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一路加落去嘅話，呢一個團契咧可能幾百人嘅喎，咁樣係啦。咁但係可能實際有翻嘅咧，可能10零20個人咁樣啦。咁其餘嗰百幾人咁係點樣咧？即係你有冇理由？如果係咁樣，嗰幅牆要好大先擺得落啦，咁樣。咁咧，所以咧，即係如果冇翻一段時間，弟兄姊妹咁會點啊？即係 delete 佢啦，係咪個名？咁我哋都唔係立亂 delete 㗎，係啦，即係你又唔可以亂咁做嘅喎，因為咧，即係好傷害㗎，可能有機會呢件事。我哋起碼以年計冇翻啊，咁我哋先至要即係抽起佢個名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有時候弟兄姊妹咧係即係搞幾年，真係突然間翻嚟嘅喎，係嘛？咁翻到嚟咁佢翻開嗰個團契嘅，咁佢即係雖然佢幾年冇翻啦。但係佢唔會將自己嘅名寫喺嗰個所謂其他嗰一欄嘅喎，佢依然會揾翻佢自己嗰個團契咧，揾翻佢啲團友嘅名，喺呢度啦，咁就寫翻落去。我哋俾佢就咁寫咁樣，
咁佢會寫翻落去咁樣啦。即係代表咩啊？我哋其實即係我哋要揾個歸屬嘅係咪啊？即係我哋唔會求其唔知寫喺邊度咁樣啦，係啦。咁佢又會寫個新朋友嗰個名單嗰度咁樣啦，係啦。咁咧我自己以前翻開成長嘅團契咧，就係以利沙團，係啦。以利沙叫即係以利沙團啦咁樣，咁啊都超過30年歷史啦。我就冇翻咁攞翻20年啫咁樣，但係佢哋嗰啲咧係由中學時代已經開始一路翻一路成長咁樣啦。咁我哋成日即係講笑咧就話哇，我哋生係以利沙嘅人啊，死係以利沙嘅鬼咁樣，係啦。即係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對自己嘅小組有呢一個咁大嘅一個嘅歸屬感咁樣啦，係啦。係啊，的確咧，我哋即係我哋每個人咧都需要有一個歸屬嘅一個即係一個嘅群體啊，係嘛？係啊。咁可能你話咁我唔翻小組係咪即係就唔可以上天堂㗎，唔得救？咁當然唔係咁嘅意思啦，係啦。即係咧，其實我哋話得救，其實唔係講緊你係咪一定要翻一間教會啊，或者一個團契咁樣啦。即係我哋其實每一個人咧係真心相信同埋跟隨耶穌基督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蒙佢嘅悅納同埋紀念，係嘛？咁但係咧，其實即係上帝咧唔係單單要我哋得救咁簡單，係嘛？佢更加期望我哋喺地上邊咧係能夠即係學習同埋被塑造，即係有耶穌基督嘅樣式。而呢一個被塑造成為耶穌基督，即係有耶穌基督嘅樣式呢一個過程咧，其實我哋需要喺一個群體裏邊咧嚟到去磨練出嚟。教會小組、團契、侍奉嘅團隊，其實呢啲正正就係我哋屬靈生命嘅一個牧人行啊！知唔知咩牧人行啊？係即係啲詠春咧，同即係喺度打嘅時候，有個木喺度打嗰嚿嘢咧，係啦。即係其實係一路磨練我哋、操練我哋嘅一個嘅地方。當我哋歸屬喺某一個嘅群體嘅時候，代表住我哋享有當中嘅權利，亦都有享有當中嘅義務。我哋去學習，去付出愛，亦都學習去被愛。有弟兄姊妹咧，多年委身服侍，即係侍奉到咧，其實冇時間返小組，冇自己一個即係可以團契嘅群體。但係當有一日，即係佢喺個侍奉崗位度退落嚟嘅時候咧，佢會突然間覺得會好孤單嘅，因為咧，即係佢覺得自己我離開咗嗰個侍奉團隊，但係我唔知我係屬於邊一個群體，覺得自己什麼都不是。所以咧，我好希望咧，即係喺呢一度嘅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喺我哋呢間教會揾到真係你能夠學習愛同埋被愛嘅一個小組。聖經嘅作者對於回歸者嘅記錄咧，我哋見到好認真，係嘛？按住唔同嘅即係分類咧嚟到去記錄。今日咧我就即係集中咧想講咧聖職人員嘅名單啊。咁咧除咗即係宗族同埋居住地嘅名單，咁嗰度係最長嘅篇幅啦，即係人數亦都係最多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亦都見到咧，作者咧即係刻意好仔細添啊，係啦，即係聖職人員咧唔同嘅崗位咧都有咁樣即係分門別類咁樣去記錄落嚟啦，包括咗祭司、利未人、歌唱嘅人、守門嘅人。尼提寧係呢個字，我覺得可能到尼提寧係啦，咁其實係即係電譯咁嘅意思啦。所羅門僕人嘅後裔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即係呢幾批人咧加起上嚟咧都超過5000人㗎。咁頭先話啦，整份名單總共嘅人數係4萬幾人啊嘛，咁即係話其實淨係呢班聖職人員咧都要已經超過總人數嘅1/10咯，係咪？係啦，所以其實唔少㗎喎。呢啲咧都係喺聖殿裏邊咧負責唔同工作嘅人。咁今次嘅回歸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即係佢哋唔係話純粹翻去回鄉探親啊，即係同啲朋友聚下舊，好似我哋即係年尾翻香港啊，係嘛？即係年尾或者年頭翻香港嘅時候，我哋要翻去香港，即係見下屋企人啦，見下朋友啦，同啲弟兄姊妹相聚啦咁樣。咁佢哋今次回歸故土咧，就唔係純粹探下親聚下舊。今次佢哋翻去係有一個清晰嘅目的。就係要重建聖殿。咁喺以斯拉記1章嘅時候咧，講到即係嗰個波斯王塞魯士啊，佢話即係喺你哋中間凡作子民嘅，可以咧上到猶大嘅耶路撒冷，喺耶路撒冷咧重建神嘅殿啊，係啦。即係咧王咧批准佢哋翻嚟咧，其實都指定有一個目的，就係要重建神嘅殿。所以咧呢一批聖職人員咧，其實係帶住一個宗教性嘅動機咧嚟到去即係回歸耶路撒冷。佢哋咧被賦予咗咧，即係
呢一個聖職嘅崗位啦。唯有翻去聖地，佢哋嘅職份先有一個實踐嘅機會，係嘛？即係話你係祭司，你係歌唱嘅，但係你冇一個即係場景啊，俾你去實踐翻呢一個嘅崗位嘅時候，其實就變咗咧，即係你無用武之地啊，係嘛？係啦。佢哋唯有翻到去聖地顯出佢存在嘅價值，而耶路撒冷同埋聖殿正正就係佢哋一個侍奉嘅禾場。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如果聖殿重建咗啦，但係冇呢一班係被賦予聖職嘅人翻到去侍奉嘅話，負責去各樣嘅聖殿嘅服侍，其實聖殿重建咗，但係又都係形同虛設，係嘛？咁有一日咧，我喺Facebook 度咧就彈咗個地產廣告出嚟，係啦。咁啊，一見到嘅時候，咁見到 church 啊，係咪有個字係？咁我就入去望下啦，咁樣。咁啊即係咁我用 AI 翻譯咗嗰啲英文咧，係做中文啊嘛，用中文去講啦。個標題咧，佢話澳洲而家有6座教堂啊，等待銷售，助你實現商業夢想。將其改建成為你夢想中嘅商業場所，係啦。佢話世界各地嘅教堂都已經成功改造咗令人驚歎嘅商業、住宅同埋文化嘅空間。好多教堂已經從長椅即係長凳啦，變成咗酒吧，並且重新煥發活力，成為餐廳、咖啡館、啤酒廠、雞尾酒吧。佢哋仲改咗名做懺悔室、恩典之境、祭壇酒吧呢一啲嘅宗教主題。地產商咧仲鼓勵啲人啊，係啦，佢話投資一座改建嘅教堂，或許正正係你人生下一個階段所需要嘅神聖呼召。係咪好屬靈啊？哇，好屬靈！我覺得 divine calling 啊，佢而家講緊係你哋有冇 divine calling 啊？你哋有冇神聖嘅呼召啊？係地產商咧，佢話俾我哋聽，佢話而家有6座嘅老教堂啊。佢哋正正喺度祈禱，默默咁樣去祈禱，希望可以揾到買家，等待復興同埋重建。唔知嗰個地產商係咪基督徒嚟嘅？係，即係佢又識用呢啲字眼嘅喎。嗱，其實所以咧會有呢啲即係識講屬靈字眼嘅人咧，就唔代表佢基督徒嚟嘅，係啦。我哋都唔知啦嚇。我哋嘅教會咧而家都係重建緊啊，係嘛？係，我哋都重建，所以我哋即係呢幾個禮拜搬咗過嚟呢邊啦，本來喺隔離嗰邊啦。咁我哋喺呢個重建嘅項目上邊，我哋嘅 divine calling， 我哋嘅神聖呼召係啲乜嘢咧？係教會重建同我係同你每一個自己同我自己有啲乜嘢嘅關係咧？我哋成日話咧，重建教會咧唔單止係外表上建築上邊嘅改變係嘛，而係一個生命嘅更新。我哋盼望有更加多人喺我哋重建之後，即係再次規劃咗呢個地方更加嘅新係啦，更加嘅吸引嘅時候，希望更多人可以翻到嚟我哋教會嘅裏邊可以認識神。如果係咁樣嘅時候，我哋喺呢一個 project 上邊，我哋嘅神聖呼召係啲乜嘢咧？有啲弟兄姊妹咧，可能喺呢一刻你已經好清楚知道喺呢個 building project 咧係一個咩角色，係因為 building 至少building team 嘅弟兄姊妹已經好知道啦，係咪？building team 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各有自己嘅崗位，又好清晰嘅分工，知道自己嘅當中嘅角色、責任同埋位置係啲乜嘢。但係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咧，其實可能唔係好知道我自己可以喺呢個重建嘅工程上面咧嘅身份同埋角色係啲乜嘢，或者我可以點樣去預備自己去迎接隨住呢一個教會重建之後會帶嚟嘅改變，我點樣可以去面對或者去準備好自己呢？假設啊，如果我哋正面啲，我哋大膽啲、有信心啲咁樣去諗嘅時候，教會重建咗，哇！真係吸引咗好多人嚟到我哋當中啦。我想講，其實如果一間教會突然間有好多人呢，咁你話哦，咁咪好咯，好開心咯。但係實際運作上其實唔係咁容易去處理嘅喎，係啦。咁如果大家即係可能有睇下 YouTube 咁樣，即係近呢幾年即係香港有一個移民潮啦，咁樣可能澳洲嘅影響冇咁大，但係我知都有嘅，係啦。有啲教會突然間多咗人啦，係啦。咁但係英國嘅係好明顯啦，英國有好多嘅華人教會本身係得可能20-30人咁樣，但係佢係短2個月裏邊突然間變咗由
20-30人變咗200幾人咁樣。突然間，即係教會本身所有嘅配套、人手安排係講緊 serve 20-30人，但係突然間你有200幾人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處理，係嘛？所以其實我哋如果既然我哋重建呢件事係即係我哋係預知到啦、預計到啦，亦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嚟到去進行嘅時候，咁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可以喺我哋嘅即係身份上面，其實或者俾即係神俾我哋嘅恩賜上邊咧嚟到去準備自己去迎接呢一個嘅改變。咁咧即係雖然我其實唔係特登想賣廣告，不過我都不其然原來賣咗廣告啦。咁其實咧嚟緊2月8號我哋咪有個迎新園訓練嘅咁樣係啦。咁咧其實即係有弟兄姊妹啊點解會有個咁樣嘅訓練咧，或者點樣？其實咧即係唔好誤會，唔係因為弟兄姊妹而家做迎新做得唔好，係啊，其實係有啲弟兄姊妹做得好好。正正咧就係有好多弟兄姊妹其實佢冇特別受過訓練，但係佢有個感動，佢自動自覺就願意去同一啲新朋友嚟到去傾偈咧，去接待佢哋啦咁樣係啦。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好好係，但係點解都要做一個訓練咧咁樣？咁可能咧有一啲弟兄姊妹咧，其實佢有呢個恩賜嘅係，但係尚待發掘係嘛？其實人嘅潛能係好多嘅係啦，即係我哋可能有呢一個恩賜，只不過我哋冇被發掘啦，或者冇一個侍奉嘅場景，或者有時人咧即係我冇乜信心，其實我有呢個心嘅，我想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唔敢咯。見到個新朋友唔識喎，我應該同佢講啲乜嘢啊咁樣？可能因為佢冇受裝備，所以佢唔敢去做呢一樣嘢，冇呢個信心咁樣。所以咧其實即係有時去做一啲嘅訓練啦、裝備啦，其實咧係幫助我哋咧嚟到去準備自己啊，係啦。咁咧即係。以前我即係教會好多訓練，因為以前牧師咧就係即係喺神學院教書啦，咁佢即係將好多課程咧就帶到去教會裏邊咧，就我哋成日都受好多裝備係啦，咁咧以至到咧即係突然間叫你做嗰樣嘢咧，咁你都突然間會即係你都會識做啊！即係就算未必話好有經驗或者做得好好，但係至少你冇咁驚，因為你受咗裝備咁樣係啦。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即係喺呢一個教會裏邊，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可以有付出、有擺上，都有我哋自己嘅身份角色，我哋可以咧嚟到去即係去奉獻自己，參與喺呢一個嘅即係 project 上邊。我哋唔好覺得咧，即係 divine calling 咧，好似好大嘅一件事，係啦，好似淨係傳道人咧，即係先至需要有呢一個呼召咁樣係嘛？其實每一個弟兄姊妹。其實你都有即係從上帝而嚟嘅即係一個呼召。咁咧即係我識得一位姊妹啦，係啦。咁咧以前喺教會裏邊咧，其實佢就比較內斂，係啦。咁咧就比較少出聲啦，亦都教會可能都好多弟兄姊妹侍奉啦已經。咁佢就成日都坐埋一邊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少話即係你如果有一啲嘅帶領性嘅侍奉崗位咧，你好少會諗到佢。後尾咧即係我哋教會植堂啦，係啦，咁去到即係另一個地方即係已經唔係我哋個區㗎啦，我哋喺荃灣區啦嘛。我哋喺沙田區植堂嘅時候咧，嗰位姊妹就有心志咧，想參與喺呢個植堂。咁佢有10幾位弟兄姊妹就去咗植堂啦。咁因為人數即係十幾個人喎，咁即係咧全民皆兵啦，樣樣都要做啊咁樣。呢位姊妹就開始起嚟咧，就參與喺唔同嘅服侍。甚至乎咧，即係佢即係被選為堂委啦，亦都咧喺教會裏邊做主席啦、崇拜主席啦，即係要做一啲好帶領性嘅侍奉。咁即係有一次我即係去分堂去講道嘅時候咧，我見到呢位姊妹咧站喺台上邊咧做主席，同埋佢做家事報告嘅時候咧，哇！我覺得好驚訝，係啦，亦都好為佢感恩。我覺得咧就係有時人就係要尚待發掘，係嘛？其實原來我哋每一個人仍然有好多嘅潛力，有好多嘅潛能啊，係神已經賦予咗俾我哋。只不過我哋可能需要一啲嘅機會、一啲嘅操練、一啲嘅裝備。但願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喺我哋呢一個羣體裏邊咧揾到你自己嘅角色。教會正正就係上帝俾我哋可以去發現同埋實踐呼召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咁喺呢一個咧回歸嘅即係名單裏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類別啊！裏邊咧佢話不能指明他們宗族譜系嘅以色列人不是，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唔係好知自己
即係個宗族係嚟自邊度啦咁樣。咁甚至乎當中咧有3家人咧係喺族譜裏邊咧查唔到自己嘅譜系，卻尋不着。呢3家人咧仲要係祭司喎，係啦。喺舊約時代咧，其實以色列人如果揾唔到自己嘅家譜宗族係點樣嘅話咧，其實係一件好嚴重嘅事嚟嘅，係啦。但係我哋見到咧，雖然佢哋係咁啫喎，但係喺呢一70節嘅名單裏邊都有記錄咗佢哋嘅名字。只要願意跟隨上帝嘅人，都會被上帝去紀念。呢一個咧係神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我覺得即係呢幾家人佢哋被記錄嘅時候，其實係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事實上，去到新約嘅年代咧，其實呢一個按住宗族嚟到去決定究竟佢係咪上帝所揀選嘅子民，呢一個觀念咧，其實已經被耶穌基督咧打破咗。喺舊約裏邊咧，我哋知道祭司一定要係亞倫嘅後裔啊嘛。但係喺希伯來書裏邊咧指出咧，耶穌基督彌賽亞嘅大祭司身份咧，並唔係出於亞倫嘅家族，而係按照住麥基洗德嘅等次。佢話麥基洗德係邊個啊？其實就係唔係好知邊個嚟㗎。麥基洗德喺聖經希伯來書7章嗰度話佢係無父無母無族譜。照住舊約嘅要求，佢唔會係屬於所謂正統嘅祭司體系。耶穌基督打破咗呢個傳統，信徒皆祭司，凡係信靠佢嘅人都可以跟隨佢侍奉佢。不過咧，我哋見到呢3家嘅即係佢哋話佢哋係祭司家族，但係又揾唔到佢哋嘅即係宗族譜系啦。咁都有啲限制喎。我哋見到佢即係咧喺裏邊咧就話，即係佢哋就係算為不潔啦，因為喺族譜裏邊揾唔到佢哋嘅譜系咧，因此算為不潔，不准供祭司嘅職任，不可吃至聖嘅物。因為呢個侍奉崗位咧係有特定嘅要求啊。我哋見到呢個即係有某啲嘅服侍嘅崗位咧，的確又唔係真係所有人能夠承擔得到。我哋見到嘅當中係有啲係有限制嘅喎。呢一個限制俾我哋一個反思啊！上帝接納每一個願意真心跟隨佢嘅人，凡信靠耶穌基督嘅喺天上都會被紀念。但係上帝對我哋嘅侍奉咧，又有一啲嘅要求。新約聖經裏邊咧，保羅多次提到咧，教會就好似身體一樣，由唔同嘅肢體咧嚟到組成係嘛？我哋咧唔好睇自己咧過於所當看嘅，要看自己合乎中道。所以咧，教會咧除咗對侍奉者咧，其實有靈性上嘅要求啦，係咪？當然，除咗即係對靈性上有要求之外咧，的確喺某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需要有一啲技術性嘅要求。特別係站台嘅服侍啦，係嘛？嗱，咁我希望咧，我以下落嚟咁樣講咧，即係 Pastor John 聽到咧就翻嚟唔好鬧我啦，係啦，因為揾侍奉人員咧好難啊，係咪？係啦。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我都不得咁樣講啦，咁樣站台嘅服侍咧係有要求嘅，因為站台嘅侍奉咧係點樣咧？即係你企喺台上，而家你睇下，大家而家聽下我講嘢啊嘛，係咪？係啦，即係我一句説話其實影響緊好多嘅人啦，係啦。例如喺崇拜講道啦，咁我諗大家都至少期望即係講道嗰個人咧係受過神學訓練係嘛？咁但係不過調翻轉講，受過神學訓練咧又唔代表講道好好嘅，係啊，係啦。咁咧即係不過即係至少覺得受過神學訓練，有神學裝備，即係至少有識得基本嘅釋經，或者喺即係詮釋聖經上邊咧都唔係亂咁噏啦，係咪咁樣？做主席嘅係點啊？講嘢要清晰咯，係咪？最緊要係主席啊嘛，你要帶領每個環節好順暢嘅時候，你講嘢要好清晰，讓人咧能夠集中喺成個嘅崇拜嘅當中，同埋讀經嘅時候咧，其實要即自己都要投入啊，係啦。所以今日咧係好難為主席啦，咁樣係啦。我哋要盡量將神嘅説話裏邊唔係讀咗嗰啲嘅字，而係裏邊想即係表達出嘅裏邊嗰個意思個信息，都能夠即係演繹到出嚟咁樣，係啦。咁我記得即係我自己做弟兄姊妹嘅時候咧，我都
即係參與過，即係出去神學院度即係上過一啲崇拜主席嘅訓練啦。佢淨係教讀經啊，都搞2堂啊，係啦，即係咧總共4個鐘啊咁樣，淨係教你讀經嘅喎，係啦。即係你諗下一個崇拜裏邊有幾多個環節咧咁樣，係啦。咁我記得即係我教會啦，係啦，有一次崇拜咧即係一般崇拜咁樣啦。咁牧師咧因為諗住即係講即係耶穌嘅神蹟咁樣，係啊。咁咧第一個神蹟咧佢就咧即係水變酒嘛，耶穌將水變酒咧。咁佢就諗到咧用一個話劇嚟去演繹喎，就竟然咧揾咗我爸媽嚟到去演繹嗰個話劇咁樣啦。咁我爸媽咧係即係都係啲十分認真嘅人，係啊。咁咧即係成日追問住有冇嗰個稿啊，嗰個稿啊，即係咧係 A4 紙2版咁多字嘅稿咧。佢哋用咗2個月時間，日日喺屋企咧早午晚咁樣嚟到去練習喎，係啦。即係咧係啦即係我翻到去嘅時候咧，佢哋又話快啲做下俾個女睇啊咁樣，係啦。咁佢哋搭車嘅時候又練喎，係啦。食緊飯嘅時候無端端又話點解啲水變咗酒嘅咁樣，即係突然間又講下對白咁樣，哇！即係我都好佩服，即係好認真地去看待，就係嗰2頁嘅 A4 紙，係啦，就係為咗個一次嘅崇拜，即係好認真咁樣去。即係去演繹啦，佢哋仲要有造型嘅喎，係啦，即係有人喺淘寶買埋嗰啲衫啊咁樣咧嚟到去即係演繹嗰段嘅經文啊，係啦，咁的而且確我覺得用一個話劇形式令到弟兄姊妹都好似一段好熟悉嘅經文，但係會更加即係深刻咁樣咯。咁做領詩啦，領詩覺得有咩要求啊？領詩要唱歌嘛，係咪？係啦，其實唱歌唔使太好聽嘅，係啊。即係我聽過咧，你太好聽咧，都唔知啲會眾聽你唱好定係自己唱好咁樣。喂，你太好聽，我想聽你唱咁樣，係啦。咁咧，但係咧，即係就算唔使太好聽，不過即係我哋又唔期望一個五音不全嘅、冇準備過嘅，係啦，就上嚟要去領詩噶嘛，係啊。即係我今日咁大膽咁樣講咧，係因為咧，即係今日好即係好感恩啊！即係頭先咁多位侍奉者咧都冇呢啲問題嘅，所以即係咧，所以唔需要到入座啦，咁樣係啦。我哋咧都期望即係站喺台上邊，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咧，即係都有一啲嘅要求係嘛？但我希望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咧，我要將即係我哋嘅侍奉咧專業化，係啊，即係的確唔同教會有唔同做法嚇，即係有啲教會可能都係好期望要好專業嘅，係啊，即係個琴個樂手啦，係啦，嗰個歌啦，即係哇，即係有和音啊點樣啊，即係哇有聲有色咁樣。其實我並唔係話要專業化。但係，我只係希望我哋能夠實踐到喺以弗所書4章13節嗰度講啊。佢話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啊，8節各按其職，照着各體嘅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我哋咧要知道自己嘅限制係嘛？唔係咧，所有上帝嘅事工咧都係一定要我哋自己嚟到去承擔嘅喎。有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好適合你，但係有一啲嘅侍奉崗位咧係有人比我哋更適合嘅。我哋就按住上帝俾我哋每人嗰一份係啊嚟到去忠心，其實我哋就已經被我哋嘅主嚟到去紀念。最近咧我聽到一個比喻啊，佢話呢一個燈塔咧嘅燈塔本身自己嘅責任係乜嘢啊？就係要指引方向啦，係咪？喺個大海嗰度，即係坐穩喺個大海度，然之後照出唔同嘅方向。如果燈塔冇咗燈，咁當然係佢失職啦，係咪？但係如果哇天氣突然間好差，唔知點解今日好似有啲大霧係嘛？即係睇嘢唔好清楚，係好大霧，大霧到咧啲船都睇唔到個方向，你就算有燈塔都睇唔到。或者咧哇好大風大浪，哇搞到咧即係啲船咧即係翻側啦，有意外啦。但係咁都唔關個燈塔事係嘛？呢個都唔係燈塔嘅責任。燈塔係冇責任，亦都冇能力去阻止呢啲意外嘅發生。所以我哋每個人其實被派定自己嗰一份，我哋只要忠於自己嘅身份同埋責任，我哋就係蒙主悅納。最後咧，我想以腓立比書4章3節作為我哋嘅總結。我請弟兄姊妹一齊讀好嘛？預備1、2、3。腓立比教會咧裏邊有2位姊妹啊，有雅蝶同埋呢個循都基。
佢哋咧當中有啲不和啦，但係我哋唔知咩不和，係因為即係裏邊冇解釋啦，冇講啦。而保羅咧亦都冇意思咧話要喺當中咧評斷邊個啱邊個錯。但係有一樣嘢係肯定嘅，就係呢兩位姊妹喺福音上邊咧都係同保羅一同嘅勞苦，呢個係保羅對佢哋一個好大嘅肯定。雖然咧我哋喺地上嘅日子，我哋都會有缺失係嘛，我哋都會有限制，但係為主作工嘅勞苦呢一個，我哋係一定被上帝肯定。友阿爹同埋循都基同埋其餘同保羅一齊為主作工嘅人，佢哋嘅名字都會被紀念喺生命冊上邊，能夠被神選上，被主紀念喺天上嘅名冊上邊榜上有名。呢個咧係主俾我哋喺地上邊繼續侍奉佢嘅人一個既安慰亦都鼓勵嘅一個應許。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要再一次嚟到去感謝你，感謝你自己嘅揀選，感謝你自己嘅拯救。我哋每一個人嚟到你自己嘅跟前，你都派定俾我哋有一份，俾我哋能夠喺呢一份上邊，我哋能夠學習服侍，我哋被磨練，我哋學習主耶穌基督嘅樣式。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忠於自己嗰一份，我哋能夠彼此嘅配搭，一同建立基督嘅身體。願意我哋就係享受喺呢一個群體裏邊學習去彼此服侍，亦都叫我哋常存一顆感謝嘅心，因為我哋知道只要一生跟從你，尊你為大，我哋就必榜上有名。多謝你垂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我哋好多謝 Pastor Vanessa 俾我哋嘅信息，榜上有名。弟兄姊妹，你有冇信心喺生命冊上你係榜上有名？其實咧好多時我哋都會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好多嘅痛苦啊，但係我哋係屬於神嘅人。有一首詩歌話：上帝嘅兒女何等有福！請我哋一同站立。在壓力中仍能平靜，在忙碌中仍能悠閒，在失敗中仍能歡笑，在逼迫中仍能屹立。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有福，有福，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有福，有福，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在絕望中仍有盼望，在冷漠中仍有關懷，在困境中仍有出路，在死亡中仍有生命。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有福，有福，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有福，有福，上帝的兒女何等有福！有福，有
以下落嚟係奉獻嘅時間。咁我哋教會係鼓勵弟兄姊妹喺網上邊奉獻嘅。咁就喺投影片入面又列咗有幾個嘅戶口啦。咁就第一個係Building Fund Project，咁嗰個係可以退稅嘅即係戶口嚟嘅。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可以用即係Building Fund Project。咁其餘另外我哋有經常費、差傳費同埋建堂費都可以即係按感動去奉獻。亦都有 QR code 你可以即係掃描。奉獻係基督徒本分，亦都係神所喜悅嘅。佢喺馬拉基書話就試試我是否敞開天上嘅窗戶，傾福於你們。就願意我哋即係用信心擺上奉獻，去即係領受即係主你自己俾我哋嗰份嘅恩典，同埋都係遵守教導。我哋一同為獻金祈禱啊！親恩主，我哋去多謝你，因為咧你俾我哋每人都有即係奉獻嘅能力。我哋實心願我哋不單止喺金錢上邊嘅奉獻，乃係我哋全人嘅奉獻，乃係我哋生命嘅奉獻。我哋甚願我哋所擺上嘅係你俾我哋所有嘅即係才能，你俾我哋嘅恩賜喺教會以內、教會以外，我哋都作你自己嘅器皿，讓人見到我哋就即係見到主你一樣。求主你自己幫助，讓我哋即係所侍奉都被主你紀念，將來榜上有名。求你幫助我哋咁樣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原來都一同即係去誦讀主禱文啦，我哋一同起立嘛。1、2、3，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給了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脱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我哋重誦三一頌。齊來頌讚，是因上帝一人摘存，流不止息，全地眾生高聽群眾，同眾聖父、聖子、聖靈，阿門。我哋一同低頭領受從上帝而嚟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拯救、恩惠、天父上帝嘅憐憫、慈愛、聖靈保惠師俾我哋嘅感動、督責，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請坐，我哋可以先默禱。咁咧，我哋家事報告之前呢，我都想歡迎今日有2位新朋友喎。咁我讀到你嘅名字嘅時候咧，麻煩你都起身啦，俾我哋認識下你啊。有 Shiny Chan 同埋 Sam Ho 嘅，歡迎。
係請坐，係啦，咁咧係啟康邀請翻嚟嘅弟兄姊妹啦，係啦，咁歡迎你哋咧可以繼續參與我哋日後嘅聚會嘅。咁我哋陣間完咗咧都可以互相認識傾下偈喎，係啦。好，咁咧我哋嚟到家事分享啦，係啦。咁咧關於呢個 building project 咧，今日就有一啲嘅update 啦 ，building team 係啦。咁不如我哋睇一睇一條片啊，係咪？好簡短嘅啫，係啦，我哋睇一睇先。重建聖殿、重建城牆咁樣，好似有啲牆咧係啦，已經起咗啲啲咁樣喎，係咪？係啦，咁咧就係啦，就有啲有弟兄姊妹就即係幫手去製作呢條片咁啊，俾我哋知道咧從呢條短短嘅片咧，即係我就更加認識原來我哋呢個地方真係好大㗎，係嘛？係啦，即係原來即係神咧俾我哋咧。好有恩典，係一個咁大嘅地方，係啦。咁我哋真係盼望咧，喺重建過後咧，更加被神使用啦。咁咧而家工程嘅進展咧，就隨住1月中咧，我哋開始即係有一啲嘅施工啦，係啦。咁國語堂嘅地基工程同埋呢個空調系統安裝咧嘅進度咧，都係好良好嘅，係啦。即係根據building team 佢哋 update 翻啦。咁佢哋都邀請我哋咧嚟到祈禱守望，係啦，為到咧建築商咧嘅負責人 Robert 同埋咧佢嘅團隊咧嚟到去祈禱求住咧保守佢哋喺施工過程咧，佢哋即係身體嘅安全啦，係咪？即係工程咧最緊要即係人嘅安全啦。咁亦都咧就係啦，頭先都有即係主席祈禱嘅時候都有提到呢段時間都好熱炎熱係嘛？係啦，好啊，唔該晒，真係好好啦。係我都唔記得咗幾張相片係啦，大家可以望下啦。係啦，咁見到即係出邊嘅空地啦，同埋即係禮堂裏邊而家就係大概咁嘅情況，因為我哋就唔會入去嘅，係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即係進行中咁樣啦。咁咧就係啦，我哋都求主保護工人喺當中嘅安全啦。另外咧就奉獻嘅呼籲啦，係啦。喺2026年咧，即係嘅籌款計劃咧，我哋需要喺9月之前咧籌到超過50萬澳紙嘅，係啦。咁我哋都祈禱紀念，亦都為咗自己能夠參與喺其中，係啦，按住上帝俾我哋嗰份咧，我哋都去擺上啦，係啦。咁咧亦都即係講起呢個奉獻咧，係啦，咁都有一個嘅即係有一件事啦，都幾特別嘅，係啦。咁話說咧就有一位嘅我相信係姊妹，我相信佢係基督徒嘅，係啦，但係我哋其實係唔識佢嘅，係啦。咁咧有一日佢就 send 個 email 俾教會啦。咁佢就話咧，其實佢就住喺附近啦，即係會成日經過我哋呢度咁樣。佢話咧，佢成日經過嘅時候都有為我哋教會祈禱喎。哇，係咪好感動啊？首先唔識，但係咧佢都話經過見到我哋教會都為我哋祈禱。然之後咧佢就話有一日神感動佢啊，即係想奉獻俾我哋教會。然之後咧佢就經過我哋呢度咧，就發覺攔晒嗰啲圍欄啊，就見到我哋真係重建喎咁樣。咁佢咧就奉獻咗5萬蚊澳紙俾我哋。但係我哋唔認識㗎，係啦。咁我亦都唔開名啦，因為佢係好低調，即係佢就即係唔想我哋公開佢名字啦，係啦。咁但係我哋即係Deacons 都傾過，就覺得都係好值得感恩。我即係亦都需要俾弟兄姊妹知道有呢件事情啦，以至到我哋知道咧神點樣即係喺度作工咯，係啦，去感動緊唔同嘅人，係啦。咁但願啦，我哋都係咁樣被神激動啦，係嘛？係唔知點解神激動佢咧？咁但係我哋深信咧，即係神都預納佢當中嘅奉獻，亦都求主咧繼續帶領我哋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 building project 啦，咁樣。好，可唔可以下一頁咧？唔好意思，我撳唔到。係啦，走火通道簡介咁啊，麻煩阿 Chris 上嚟講一講啦。係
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同朋友，火警、濃煙同埋需要緊急疏散嘅情況，雖然相對唔係好多，但係我都要常作準備。所以如果有咁嘅情況需要緊急疏散嘅時候呢，大家最緊要唔好爭先恐後，彼此推讓，要聽從 Fire Warden 火警督導員嘅指示，我哋就會帶你安全咁離開呢度。呢個禮堂有3個緊急嘅出口。第一個出口就喺你嘅右手邊啦，睇到呢個有個綠色公仔嗰度係緊急出口。出咗去之後呢，就轉右，要落幾級樓梯，咁咧就行過一啲嘅草地，咁咧就好快咧就帶你出到 Springfield Road 啦。Springfield Road 之後呢，就左轉，記得左轉，行大概10幾20步，咁就有一個嘅 Emergency Assembly Point， 即係意思緊急集合點。喺緊急集合點嗰度呢， Fire Warden 督導員就會數點人數，大家千祈唔好擅自離開，一定要留喺嗰度靜心等候督導員嘅指引。另外一樣就千祈唔好自己走入嚟攞你遺留嘅物品、手機啊、包包嗰啲，千祈唔好入嚟，一定唔可以入嚟。如果你相信有你嘅親戚朋友或者任何弟兄姊妹仲喺呢個禮堂入邊，你唔好自己走入嚟去幫佢，一定要通知督導員，由我哋負責去處理。呢個好重要嘅。嗱，除咗呢個緊急出口之外呢，另外仲有2個緊急出口。大家如果中意呢，可以企起身擰轉頭睇嘅。嗱，喺呢個堂嘅左後角就係今日大家入嚟崇拜嗰個出口，嗰度呢係可以帶大家出去嗰個 Springfield Road， 但係呢嗰個出口呢係相對比較窄。所以如果係有需要緊急疏散嘅時候，除咗嗰個通道之外，大家都可以再起身再望一望，咁咧就去到嗰個門啊嚇 Gloria 真係好醒目嚇，咁咧就係嗰度咧出到去嗰度嘅地方咧，嗰度出咗去嗰度相對寬敞，咁出咗去之後咧就帶大家去到個玄關同埋個正門，咁就去到 Springfield Road， 去到 Springfield Road 左轉行大概40到50步。就去到嗰個 Emergency Assembly Point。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或者唔清楚嘅時候，歡迎大家崇拜之後同我聯絡。仲有，如果你想嘅，我可以帶你行一次，不另收費。好多謝大家。我知道大家都肚餓啦，嗬。不過我為而家咧係代表執事會就宣佈一件事，就執事會咧已經收到阿卡文，即係梁嘉敏姊妹嘅簽署嘅教會行政秘書聘用合約嘅。咁佢之前咧就係臨時，佢個合約係臨時兼職，即係 casual part time。但係而家咧就改為係長期嘅兼職，即係 permanent part time。所以就要簽一個新合約嘅。咁呢個新合約咧就係喺2月5號開始㗎啦。咁佢嘅工作天咧就係淨係星期4同埋星期5。咁你睇到係得2日嘅啫喎。咁所以咧佢從前做3日嘅，而家轉咗做2日咁嘅安排咧。咁呢個調整咧，即係都係鼓勵弟兄姊妹可以要自行處理佢哋個人嘅行政事務啦。咁因為卡文佢可以支援嘅時間都唔係有限啦，咁所以咧就未必能夠承擔額外嘅臨時行政工作嘅。咁因應呢個調整咧，咁執事會我哋亦都係將會成立一個行政義工團隊嚟支援呢個教會嘅行政需要嘅。如果弟兄姊妹咧有咁嘅心志服侍啦，就成為行政嘅義工啦。咁啊或者對呢個服侍嘅角色有任何嘅疑問咧，可以聯絡阿 Jane 或者阿 Angel。大家識唔識阿 Jane？ 喺英文堂嘅趙莫正義姊妹。感謝大家就配合啦，同埋支持。
係啦。咁咧最後一個報告啦，就係2月1號咧，我哋有一個年度感恩分享會嘅，係啦。咁咧我哋就會喺崇拜之後咧就即刻開始，係啦。咁啊，哇！即刻開始個幾鐘喎，1點半至3點鐘，呢個咪食飯時間係咪？啊，大家係咪好餓啊？會係啦。咁咧就鼓勵弟兄姊妹咧，即係我哋都想大家留低噶嘛。咁啊，弟兄姊妹，我哋而家因為12點鐘先開始崇拜，咁你就可以咧應該有充足嘅時間食一個豐富嘅 brunch 先嘅，咁樣係啦。咁咧再唔係啦，咁你又可以自己帶備午餐啦。咁我哋喺個禮堂度進行嘅，咁你可以一路食一路傾啦。再唔係啦，咁我哋咧弟兄姊妹好好係啦，好有即係好有準備咧，就會嗰日我哋會提供一啲即係三文治啊，係啦，即係未必好多啦，但係咧起碼應該頂得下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應該就唔會因為肚餓嘅緣故咧，就出席唔到呢一個嘅感恩會嘅。咁我哋都鼓勵弟兄姊妹咧，當日預留時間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咧彼此嚟到去分享，即係神喺我哋當中嘅恩典，好嘛？係啦，咁家事分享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一齊唱差遣詩，我哋請起立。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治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歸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我哋可以彼此握手，互相祝福。願神差遣我哋，叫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嘅身份，無論喺邊一個群體，我哋要宣告佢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嘅名字都係記錄喺天上嘅名冊上面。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顆心都願歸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好，我哋今日崇拜嚟到呢度，可以留步彼此嘅分享。